就算呢個世界冇童話，但係會有好多盼望，right？其實我細個嘅時候咧，細細個我媽咪同埋爹哋分開咗啦，然後我妹咧就跟咗我爹哋啦，跟住我就跟咗我媽咪。但係10歲我就同返我爹哋同埋我妹一齊生活。爹哋咧其實係一個吉他手啦，然後真係因為佢我就愛上咗音樂。18歲嘅時候我就遇到我嘅伯樂Leon 同埋雷準德。我好想趁呢個機會真係感謝佢哋，好多謝佢哋俾咗好多好歌俾我，同埋然後呢啲歌都陪伴咗你哋好多年。然後我覺得呢20年你哋都陪伴住我。呢段時間其實好多高高低低啦，但係我覺得所有嘅經歷呢，會變成最好嘅我。